容祖兒3度冧莊，勇奪叱咤樂壇女歌手金獎。佢出席慶功宴嘅時候，表示從來冇諗過會攞到咁嘅成績。唔係，其實咧，我真係冇諗過嘅，亦都即係今日都冇特別去度下講咩好咧。如果攞獎咁樣，咁我好驚，最驚一樣嘢係我條裙咁靚，我條靚咁裙，冇機會上台 show 俾大家睇啫。咁就呢條裙咧首先要講下就係名設計師 Victor and Rolf 咁就空運到港嘅，咁係春季而家都仲未有得賣嘅，係啦，咁好幾錢啊？我真係未定價，係啦，咁我自己一路都好喜歡呢個牌子啦，係啦，好彩冇嘥，咁就即係主動接觸個設計師，咁設計師睇咗我啲相㗎嘛，呢個人都幾啱心水，可以俾條裙去着，咁我就俾咗呢條裙，咁我覺得好美麗定係佢為你啱啱幫手嘅，獨一無二㗎，唔係，呢個係行 show 嘅，行 show piece 嚟嘅，係啦，咁啦，咁啊係啦，咁你有冇覺得好失望啊？失望會，其實去到而家呢個點講出道嘅年份啊又好啦，即係你見到有啲人係值得攞獎，你會令佢開心，嗰個情景我覺得更加感動咯。譬如我今日見到何韻詩攞獎、鐘舒漫攞獎同埋 RubberBand 攞獎，我都好感動。直到 RubberBand 攞咗佢嘅金獎、組合金獎，佢講嗰番説話，我覺得好似講晒我哋做歌手，即係啲好有用心嘅歌手嘅一啲嘅心聲。我自己都喊到成隻豬咁。咁變咗其實係咪自己攞獎真係唔緊要咯？即係因為你會覺得原來即係唔係自己一個人去面對住一個咁困難嘅環境㗎。好感動，好感動。咁當然冇諗過自己攞獎啦。係咁以攞個銅可能都已經執翻身彩啊！